資深師傅，抑或係新手司機，嚟到信譽揾車，我哋都有專人跟進及培訓，車主投資全程緊貼服務。信譽車行，任何天氣與你同行。電話933833938。司機唔該，龍鳳街。咦，靚女又係你，就係龍鳳街前面啫。哦，咁啱嘅，我趕時間。咦，司機你部的士有部卡機咁得意嘅？嗱，啱啦，絕對係你呢啲趕時間又冇帶 cash 嘅福利嚟。Wonder 卡機係我哋嘅升級版，支援18種支付方式。有咗佢以後，再唔需要上車前撳定錢先，拍一拍部卡機，乘客就落得車。到啦，小姐，用人哋俾錢有優惠喎，你有冇？有。哇，有呢部卡機真係方便好多。Wonder Taxi 一掃即付。好啦，又嚟到每周市場快訊啦。今日咧就係7月1號星期二，咁啊又係我 Patrick 啦，咁啊同大家講下最新嘅牌價走勢啦。牌價咧喺過去呢2-3個禮拜咧都係保持比較平穩嘅，咁買賣咧都係比較淡靜翻些少。咁啊而查詢呢個出的士嘅的士司機咧係比過往咧係比較多嘅，咁啊純查詢比較多。但係話正式去入市去買呢，可能大家都對於個牌價呢都有啲擔心，會唔會仲有下跌嘅空間呢？咁啊，呢個都要大家去密切留意翻個市場啊。咁啊，而家呢就想講下最新上會嘅情況先。咁啊，如果上匯豐銀行呢，如果全新嘅的士呢210萬 P 減0.75。咁啊，月供呢個25年咧就11,900左右嘅，11,900即係當佢12,000蚊左右啦。咁啊，同呢個最嗰個利率咧為4.5厘。咁啊，呢一隻咧係P 減0.75嘅。咁而另外咧，最近都有啲人會選擇翻咧，就係做 hybrid 加2.3。封頂 P 減0.5，咁上會咧實上咧就係上190萬嘅，就要俾多少少首期。好啦，咁啊呢一隻咧個利息呢一刻個拆息係低咗嘅，咁係大概為幾多利息到咧？3厘2到3厘3左右嘅，3厘2到3厘3左右係呢一刻。咁當然啦，同業拆息都有利有弊嘅。同業拆息當佢喺高咗嘅時候咧，其實個利息同樣地，你會俾多咗，但係佢都亦都有個封頂喺度，封頂 P 減0.5，最高嘅利息俾4.75。咁啊，呢一個大家都可以考慮翻。啊，如果同等大家借190萬呢，嗰個公會喺呢一刻個相差都比較大嘅。詳細嘅查詢呢，都可以打翻電話嚟23298871或者91840658嘅。好啦，講翻再重複一次，嗰個上會呢係有分別嘅。大家大概係相差上少20萬左右。咁如果係呢一刻你出隻全新車230零240萬咁計啦嚇，咁你如果你買價用上210萬，你大概需要俾20零30萬首期 ，OK？ 咁就係 P 減0.75，月供11,900幾到12,000蚊左右 ，OK？ 咁啊呢一個呢就係 P 減0.75，實際利率係4.5厘嘅。咁假設喂我能力俾多少少首期，我又想做同業拆息 H 加2.3封頂 P 減0.5呢隻呢，咁就係俾多20萬，即係為40零50萬左右啦首期。咁啊月供呢就係9,000零蚊嘅啫，25年。咁啊大家詳情想查詢呢，可以打翻電話俾我。咁啊買車嘅人啊，咁啊繼續覺得佢係歸零嘅，或者係對前景係唔樂觀呢，都可以打電話嚟查詢啊收車嘅價錢嘅。咁啊收車一定係大家有個落差喺度噶啦。咁啊詳情可以打俾我。咁啊今日7-1啦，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繼續留意我哋以下嘅節目。
咩啊？過車落車啊！屌你老母！冇，走！我叫你 call 過第二架，你屌我老母。係啊，出啊！屌你老母坐！ 7月1號嘅去吧艇到兵團繼續臨搞。阿 Sam 啊 Patrick 啊咁啊，啱就睇完阿 Patrick 個快訊啦。咁我又補充下先啦，即係佢講晒，你認為你自己而家揸住個牌好驚、唔開心、瞓唔落、食唔飽、着唔暖，係啦，或者不舉嘅，你賣咗個牌嘅，我費事你成世人唔安樂咁樣。唔好話成世人呢2個呢個零月啦，因為7月23號阿強哥上個禮拜話咧就7月23號公佈個框架公佈完之後都要第1年啊嘛。呢年幾嘅，既然你咁辛苦嘅，你賣咗佢啦。費事7月20幾號有得瞓冇得震嘅喎。冇錯啦，真係咁賣，記住。有得震冇得瞓。係啦 ，WhatsApp 揾阿 Patrick 報個價俾你。即係嗱，有啲人成日都叫我哋節目講點講啫，日個價都唔同我今日講，係嘛？可能聽日升翻啲喎，咁點算啊？大概係咁樣。係啊，跌咗就點算啊？打電話嚟。係啦，一定係咁樣噶嘛。嗰日直播都有人叫你，點解你唔講牌價喎？係咪咯？點講啫？我呢個細眼仔講喎，即係阿律子強啊，係嘛？阿律子強話點解係我講，點解你唔講？不如你講下。因為我都冇做買賣，咁簡單。答案就係咁簡單。係咧，即係阿律子強，如果你唔滿意嘅，你可以唔睇快訊嗰 part 嘅。係睇快訊啦，係啦，都冇問題嘅。即係其實我哋又唔係集中火力係點？喂，希望大家都知道個環境。咁你問我想唔想做生意？你咩話唔想就梗係想做生意啊！唔係我點解坐喺度同大家傾落去啊？係啦，而家我已經轉變咗策略㗎啦。總之你覺得舒服開心嘅就買啦嚇。OK 講晒。咁好啦，啱啱睇完條片啦，咁啊嗱講明啦，嗰架咧就唔係的士嚟嘅，肯定係 Uber 嚟嘅，應該就絕對係添啦。睇個 Uber 7都唔係咁樣㗎嘛，應該係嘛？因為而家好難講喎，老細。因為而家你唔好睇。你唔好諗住淨係小盧寶同埋4仔啊嘛，真哥。我霎下，其實我睇過幾次呢條片。喂，係嗰陣我睇，我想睇下你咪想睇個係咪的士係咪個M1OS？冇人錯，係我唔係喎，係啦，即係要靠我哋嘅幕後同事嚟搞掂嘅。我屋企咧係咁篤，係咁篤，屌都就唔做，講呢啲。原來心機嘥鳩咗幾分鐘時間，屌男啊！翻到嚟廠都我哋同時搞掂啦。係啊，大家睇到啦，唔係的士嚟嘅，係嘛 ？OK 咁樣，咁我唯有講。一個願打一個願捱咯。咁你做白牌嘅，你預咗你咁樣客㗎啦。而嗰個人知道你做白牌嘅，你夠得擔有投訴無門。係啦，冇錯啦，係啊。你投訴邊度啫？咁解決啦。咁唯一讚咧，嗰個朋友咧都係肥啦，大家都係肥㗎啦嚇。嗰個乘客咧就可能未飲大啦，仲有理智啦咁樣。係跟住係點樣？唔知咯嚇咁樣。好啦，咁嗱嗰條片好短嘅，我哋俾一條更短嘅片俾你睇下，又短啲，係啦。從來冇咁坐喺嗰度，屌你老母，兜我遊花園，你當我傻噶？你當我飲醉啊？屌你老母臭閪！屌我屌你點啊？快啲啦！好啦，嗱咁啊睇到啦，咁我呢個預告咧就下個星期一咧，咁啊真係快到咧，係即係懵少少睇唔到係嘛？係啦，即係孤寒啊嗰個片主，即係你驚人哋攞咗你嘅，係啦，一秒點播咧？係嘛？呢個片主咧識賣關子，都知道 UTV 佢下次佢就會點樣親身共係啦，咁賣瓜子啊！咁應該咧呢一兩日咧喺啲平台咧就會見到㗎啦嚇，咁不日上市係咪？下星期一啦，下星期一啊咁啊片主咧親自咧即係講述嘅，咁佢亦都嗱我話俾你知，唔俾人哋嗱執多劑。係啦，我亦都知道咧喺第二日咧，佢啊即係都個餘路未退啊，係就揾人投訴，係嚇就喺夜晚飲大兩杯嚟屌柒人哋，係。但係唔係幾理想喎？你知我講咩啊？係啊，我知。但係咪唔係幾理想啊？乜人哋都做咗功夫，嗱，其實又咁講，人哋派咗人落去嘅喎。係嗱咁樣講啦，下星期一你係咪喺暑假直播？我喺度。咁你哋再對5對1啦，唔該。但係當時人哋係派咗人落去照顧佢嘅喎。咁即係總之人哋求嗰樣嘢，你又俾唔到，你同一隊人喺度望眼老曬，係咪啊？係咯，咁啊，你哋下個禮拜你哋對陣啦，係啦。就唔係我嗱，搞清楚先，唔係一間以為我啊。OK。啊，你真係啊，你亂咁嚟 OK，即係唔關領先標嘅時候係嘛？唔係，亦都唔關創幾時啊，大佬。係，咁好啦，領先標咧，咁啊，即係鄭重聲明啊，係啦。嗱，咁好啦，領先標咧，而家貴為咧躍升啊！
即係升咗傳統嘅第三大咁，冇係好講啊，第三大係咪先？OK， 咁好啦，咁啊近期咧有突破性發展喎，係嘛？為咗配合即係個車隊咧，就而家咧就大黃蜂咧就已經係準備做一個對接㗎啦。係啦，咁啊，亦都咧係深受即係各界歡迎啦嚇。咁啊，某車隊咧即係唔好開名啦，因為啲嘢開得住嚇，未confirm實。某隊咧就係原本做咪標嘅，就話唔用啦，就用領先啦。哦，咁樣，哦，即係退場唔用自己嘅。哦，咁得意嘅。係啊。哦，咁可能即係咁都可以咁樣講嘅，亡羊補牢未為晚也咯，唯有咁講好啦。喂，但係但我想講咧，喺度講啊，坊間好多選擇喎，而家3980啊，幫裝 cam。喂，大家選擇咪標嘅時候咧，真係慎重考慮啦，唔係叫你一定要裝 M1 嘅，係用開 M1 嗰啲唔轉拆嘅。咁咧。但係咧嗰啲咧叫你3980又送車 cam 啊，跟住送埋個咪標俾你啊。個問題就出嚟啦。係點樣咧？嗰啲電子支付係要收錢嘅，即係要收差處。額外咯，係啊，收乘客差處。收乘客差處。應該係要收差處。嗱呢個好大阻力㗎，其實講真句，即係我哋經驗有好多有啲客都會問㗎嗬。係啊，好多收唔收差處㗎司機咁樣。唔係立亂用 M1 咧，就真係唔收差處。佢仲好撚衰嗰啲客喎，佢話我話唔收。唔收你呀，係咪啊？我話唔係啊，唔收啊，仆街啫，心裏嗰句啦，即係全部唔收㗎，咁樣喎，仲要問到咁樣喎，好多客都係咁樣，有呢個疑問。係阻力嘅，如果係咁可能要改，即係將啲宣傳標語咧，再要加印啲，我覺得就領先標，就包括埋零，全部零一個零字喺度啊，打交叉添，係啊，全部零手續費嘅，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搶眼啲個零字咁樣。咁啊，繼續咧，大家如果係想安裝咧，其實咧已經係接近即係唔少嘅數目，已經係即係 M1 嗰邊咧已經係準備加推多2000部機出嚟。係啊，咁啊仲係有優惠價係嘛？係咪仲有優惠價？仲有優惠價嘅。我哋觀眾組嘅觀眾優惠價。咁啊，而第一批貨咧確實咧係有啲沙石嘅出現之後咧，其實係不停咁改善啦。而家喺後勤再做一批新嘅貨嘅時候咧，係會將呢啲提升改善。係啦，個 QC 咧係會做得更好，因為原本咧就係嗰個硬件上面咧，軟件完全冇問題嘅，咁啊硬件上面咧確實咧就係我哋對佢監督可能即係佢哋嗰個車即係嗰個營運嗰個團隊咧，對嗰個監督嗰個硬件咧就太過信任嗰間大廠啊，點知出嚟咧原來係佢有幾款唔同嘅底板都得嘅，哦咁樣，所以而家咧係嚴格監管呢樣嘢咧。其實就改善咗，而家個別咧都有啲大家可能遇到依然有黑屏嘅情況咧。其實係唔需要擔心㗎。其實你哋如果係有啲係要手動升級，你升級咗之後咧，佢就係冇咗呢啲問題㗎啦。佢會用軟件改良咗個硬件嘅問題，就改善咗。但係黑屏咧都唔緊要嘅，可以打翻嚟俾我啦，直接啲打俾我都得嘅，98406558。咁啊。係唔識升級嘅都可以打電話嚟俾我，咁我亦都會揾相關嘅同事教你升級，解決咗呢啲問題。其實而家係冇嘅。OK， 咁啊即係又解決咗啦。好啦，咁啊即係有啲做係可能係舊一水嗰啲遺漏嗰啲啦，啱啱就未出事啦，係啦，未出事啦，咁啊繼續喺度。咁唔緊要嘅嗱，5樣嘢：姓名、電話、門牌，即係你嘅車牌號碼，同埋你現時用緊咩車種，同埋姓名、電話。車種、車牌，仲有乜嘢啊？個標而家咩標啦？係咪5樣嘢嚇？記住啦！再講多次先，聯絡電話、姓名、門牌、車種，而家用緊咩標？一次過 send 嚟5110009啊嚇！咁我哋都準備咧就溫大嘅同事咧，咁啊會盡快通知你哋㗎啦，好嗎？咁啊，仲有一樣嘢講咧，就係好多都如果仲係用緊舊嘅卡機，就麻煩你盡快翻嚟換咗部新卡機，因為新卡機咧。佢個性能係超越好多嘅。第一冇咁容易過熱。第二使用嘅電量係好襟嘅。係啦。第三屏幕會大咗。第四輕咗。咁啊薄咗，好力咗啦，好力咗，續航力又高咗啦。係啦。咁啊盡快翻嚟換翻係免費嘅。免費啊！記住換卡機啊，好嘛？好啦，咁啊即係希望就即係大家即係良性競爭，我啊覺得。
咪見到咁多台灣美食咧？咁啊，小雲我哋應該去邊度好咧？個地址咧就喺葵芳榮芳路嘅恆景商場 G 樓，好易揾嘅啫，就地下。係啦，咁啊唔使特登搭飛機去台灣啊嘛，就有地道嘅美食啊，係嘛？好食啊！記住啊，咁多位師兄咧就拎住的士司機證，咁就85折嘅優惠，11至9啊嚇，記住呢個85折嘅優惠。11至9係佢嘅營業時間。乘搭膠輪，貨品應有盡有，設備先進安全，電腦4輪定位精準可靠，多款熱門輪胎優惠價發售，換胎做定位套餐平通全港，想路路暢通生意興隆，嚟乘達啦！喂，仲有九龍灣宏安道嘅乘達膠輪已經正式投入服務啦！的士牌啊，但唔知邊間香港靠得住，有啲投資嘅買賣問題都唔好清楚，你有冇幫手啊？唔該。太太，冇問題，入嚟紅星一切迎刃而解。成哥，紅星車行一如以往，的士牌照買賣專業可靠，顧客嚟到紅星投資的士牌照，由交易、保險、按揭及租務託管都係一條龍服務，全程緊貼進度。無論你係精明投資，抑或司機榮升車主，紅星幫你徹底辦拖，咁就安枕無憂，每月豐收啦。咁今日咧就好不幸啊，就係咧全部都係咧我哋咧聽到咧全部都係當央嘅受害啊！全部都係受害嘅，咁我話即係3單講咩？講一單先啦嚇。嗱，大家睇下熒幕啦。中區3惡青年誤上電召呢個後客嘅的士，發爛渣的哥讓的士失控撞爛。呢個係蘭桂坊嚟㗎，係嘛？嗱咁啊係啦，咁啊事源係乜嘢咧？就係咧喺27號啦，零時1點54分咧，即係2點啦，即係攞柯打嘅的士啦，即係等緊客啦，有柯打嘅。咁喺皇后大道中33號咧，哇嗰度都即係嗰段時間應該嗰度都多人啦，係嘛？咁啊有3名咧，亦都係 call 咗車嘅的士咧，唔上咗另一架車。咁啊司機開車後咧，至發覺咦唔係喎，唔係呢支柯打喎，唔係呢台客喎，咁啊雙方發生口角，都唔知點解要發生口角嚇。其中坐於咧後面一架的士咧就向呢個師兄咧就襲擊，咁啊的士咧就失控啦，撞向石壆啦，同埋咧即係撞爛咧一列嘅鐵欄啦嚇。就打橫咧就擺喺條路度，3個青年咧就即刻閃啦。的師兄咧就唯有報警啦，因為你真係發生意外啊嘛，撞爛咗政府公物啊嘛，係嘛？咁警員接報調查啦，就喺車廂度咧發現咧其中一名咧留下嘅手機，有呢真係走唔得㗎啦，手機。你跌乜都唔緊要啊嘛，手機跌避孕袋都避孕套都唔緊要，你跌咗部手機啊，實捉到你㗎。係啦，咁右胎咧就撞折話變形添嘛，即係龍門架同埋擔嘢都有嘢喎，真係撞。咁又擺低按金㗎咯喎。係啊，要㗎咯喎。而家咁嘅環境，需唔需要報保險咧？Patrick？要係嘛？咁好啦，你撞毀咗你人哋嗰個咩燈柱啊？係。咁或者石凳啊，我唔知啦嚇。係政府公物。有鐵欄啊，撞毀咗鐵欄，你都係要計數㗎嘛。一定要嘅。係好大機會要報現數，正常係要嘅。係啦，而家有3條契弟。咁你睇下可唔可以傾掂咗佢有冇其他人受傷啦？當然，亦都係睇睇嗰條鐵欄有幾傷啦。係啦，咁可以傾掂佢就傾掂佢啦。遇襲嘅師兄咧就話受傷啦送院啊，咁經過調查後咧就列為咧襲擊致造成身體傷害，而家咧就追緝緊有3個後生仔咁講真句啊，應該追到嘅手機，我覺得係嘛？你開咗之後就用乜易揾啫？裏面啲料係嘛咁啊冇計啦，你。又要喐人，點知啲但係好多時都係有呢樣嘢啊，係嘛？一係跌八達通，一係你點乜做賊？不過唔係嘅，佢哋突發嘅，佢冇預謀嘅。你問我就覺得，佢又唔係做賊，佢想坐車啫。上車成日都話我哋啲電召啲，譬如 call 打，我哋多口講一句。你先生，你係咪你係咪去荃灣啊？你係咪去邊度啊？即係我會多口問一句。其實咧，我又覺得即係講目的地啊。冇錯啦。電召都有一個咧，其實即係網約，即係嗰啲。
平台咧，佢都有一個幾好嘅，即係喺內地嘅網約平台咧，我覺得幾得意，都要參與下。即係我覺得幾好。講電話 number 尾4個字。哦，係啊，係啊，係啊。咁啊，肯定啦，除非真係咁巧撞正嘅啫。有冇機會撞正啊？係咪咯？係嘛？應該機會真係好微啦，我諗。0009咁樣幾難搞啊？係嘛？我哋你嗰個電話5110。係啊0009咁但係或者會有個，或者有個5110009咧，但係你要撞到咁巧，就要咁樣抵你賴嘢啦。係啊，個細其實講真講，你即係握手做好朋友啦。係咯，我覺得係司機同埋個乘客。第一，通常乘客就屌你，永遠都係噶。有車上啊嘛，唔使講，一問你喺邊度啊？幾多分鐘到啊？車牌咧？佢一再打俾佢，司機你叫我車牌。第一時間你又問我車牌，仆你個臭雞又講一個 number 8號，8號啊，8號啊，係車牌司機都係唔知。哦，咁講嚟做乜嘢咧？咁阿 Sam 哥你個門牌係特別啲嘅，係嘛？咁但係通常咧10居其9有時咧佢蒲嗰啲咧，號咧係難搞啲㗎。嗱咁嗰個位置肯定係蒲完啦，呢3條友。咁啊，你叫佢哋記車牌都幾難啊，係嘛？個司機起碼叫起碼問佢，喂你去邊度啊？起碼呢度唔使話上錯車咯。所以我咪話上車嘅時候，如果冇理由飲醉都噏唔到自己 number 啊嘛。冇用喎，你睇呢3條契弟係借機發爛渣嘅。咁啊係。3個麻甩佬，3個僆仔。如果真係冇乜嘢咁，佢哋點解咁興咧？3個僆仔去蘭桂坊蒲，屌你老味3碌棍翻屋企。冇錯，你嬲唔嬲？由李龍基不要金不要銀，只要3碌棍。買又係李龍基。買見到的士佬，又係阿基哥。機格買機格梗係襲擊你啦！講開襲擊，我哋又出預告片。從來冇咁傻喺度，屌你老母，兜我遊花園，你當我傻噶？你當我飲醉啊？屌你老母臭閪！屌我屌你啊點啊？快啲啊！好啦，翻到嚟啦，咁啊，大家放心先。唔係我真係睇到咧，真係睇到眼都花埋啦。所以日日播咯。又播咯，等你哋入咗腦知道咯。咁耐1秒播到下個禮拜係咪啊？係啦，播到下個星期一啦。咁啊，事主咧會親自上嚟啊，咁啊講述嘅事件嘅始末嚇，亦都講解個事件發生詳情啦，究竟跟住係點啦，係啦啊咁樣。咁啊，所以都嗱，依次咧喺即係頭先講啦，嗰3個僆仔咧，所以以後咧大家都係溝通下啦，的士司機。我明嘅，有陣時停啲位咧，可能咧尷尬停唔到落，一有人話係㗎，係眼神啊，喂，哥姐啲眼神啊，係啊，喂，哥姐係啊，係啊，眼神接觸，咁啊，大家跟你啲眼神揦嘢，咁所以亦都告誡咯，如果第日咧見到2、3個僆仔單，即係佢哋都係。兩手空空咧，你又考慮下啦，你知唔知啦？係啦，下次再有乘客上嚟同你講，喂，特俾眼神你頭先咩咁樣？你話我盲㗎，係嘛？你盲都車，好奇咩？好奇咩？好似個局長話嗰個咩？係議員都係咁樣講喎，盲係江玉歡議員啊嘛，係嘛？咁啊好啦，咁啊另外一單咧，咁今次咧就麻煩啲啦，即係危險啲㗎啦。咁我哋睇下啦，喂，玩刀仔嘅係啦，洪水橋有南亞裔啊，持刀匪啊劫。呢個便利店後咧搶的士逃去啊！警方啊追緝緊，兩單㗎呢單啊，打劫又搶的士喎。係啊，嗱，如果咁樣係2單㗎。係2單係嘛？係啊，咁啊屯門咧有南亞裔咧就呢個刀匪咧打劫一間便利店後咧搶走一架的士逃去，警方啊追緝緊咧，咁即係佢冇乜點樣預備佢嘅逃生路線㗎喎。係啊，逃走路線啦，即係佢好亂晒龍啦，已經好隨意，甚至乎好即興添嘛，可能係啊，即興㗎咋。咁好啦，喺2點零鐘咧，咁啊一名身穿黑衣嘅南亞裔男子咧手持一把約25厘米有幾長？25厘米大約係咁長度啦，都唔短嘅喎。係啊，但係你好似你嘅後半身咁樣。我約我諗住啦，係啦，我概念就係咁樣咯，係啦，咁係45都係咁樣啊。咁啊牛肉刀嚟嘅喎嚇，有口啊嘛，斬死人㗎，梗係得啦，一嘢啊爆，即係嗱牛肉刀咧佢係戒得犀利。咁你分分鐘有啲血管咧俾佢，佢就劈唔落骨嘅。我覺得打劫咧，佢直落就冇問題，橫切你就撲街啦。我覺得打劫咧永遠都係牛肉刀，唔會豬肉刀。係，銅啊嘛一來有，屌咁啊！你好叻咩？有羊喎，屌係咪先？你估周星星？你估周星馳咩？咪係咧啊！咁啊一微身即係嗱，佢咧就去到洪水橋咧。呢個紅提路一間便利店咧就打劫啊，劫走1000蚊現金同埋咧6包，佢喺臨尾都要得意嘅6包都要立啊，梗係啦，喂牛幾水？喂呢度成差嘢㗎，加咗價啦，無啦啦又隔煙，你燈要113啊，113啦，你叫成會唔會係白牌煙嚟㗎？係嘛，咁便利店應該係唔會嘅。咁啊青山道咧就截咗架的士啦，指下司機就開去。喂點解元朗？唔係個問題係唔好意思啊，雜斷你。係。
你成個便利店得6包煙？可能淨係食自己食嗰啲，係可能係佢預計食，甚至攞2條，係佢話得6包，係啦，冇錯嗱，因為便利店咧，亦咗想減少損失咧，佢咧通常啲煙係拆散晒，有少條擺喺度嘅嚇，咁啊減少佢嘅損失。咁啊同埋咧，咁啊劫咗啦，佢去到上到車咧，就攞把刀咧就指下個的士司機，其實真係就好蠢嘅。你橫掂咧，你都打劫咗，有都打劫埋佢啦，一係打劫埋係啦。一係就記得攞埋佢包煙喎，係嘛？個食司機有煙，佢當然你都食架司機係嘛？攞嚟咁啊，我得12支，佢係要還。係啦，同埋點解唔正正經經咁啊搭架車？阿司機去邊度啦？咁樣咪得咯。我俾包煙你，你都有千幾蚊現金落，咪係咯。你錢就冇啦。嗱，一包老強係嘛？唔係啊，佢橫掂都劫咗千幾蚊，有6包煙2000零蚊，搭程的士幾廿蚊俾佢啦。咁咪係咯，幾廿蚊嘅啫嘛嗰度。你起碼少條罪先啦，係啦，一來少條罪，二來咁樣反而你走得個機會大啊嘛。而家可能有車 cam 有成噶嘛。我對你冇印象嘛，我上咗個乘客。係啊，你去到邊度？係嘛？去到邊？我唔係我嚟咁樣好似教唆人哋犯法。係嘛？呢啲係咁樣咁啊，所以咧就最後咧元朗警區嘅調查組咧就第3個調查嗱，呢啲 case 咧，我覺得咧會希望我唔好講中啦，會有機會咧即係演變咧越嚟越多，因為經濟環境差。係嘛？啲煙又貴。係咪外賣？最主要係咪啲南亞好多都做外賣嘅喎。但係而家外賣難揾食啊嘛。係啊，啲煙就係咁加價。點搞啊？我哋唔係善人嚟。其實佢根本入去就唔係為咗嗰千幾蚊。其實係為嗰6包煙。冇錯，順手得嘅，順手攞埋嗰千零蚊嘅啫。OK， 咁好啦，咁啊一單未停，一單又起咯。咁我哋睇下先啊。的士到達目的地咧，大角咀嗱，呢個係大角咀嚟㗎，唔係同一單好似啊，係嘛？大角咀乘客疑不滿咧就被叫醒，持牛肉刀嘅國產司機轉逃200米咧被捕。嗱，呢單就唔係打劫嚟嘅，但唔知點解首先。佢會有牛肉刀，嗱我哋睇下報道先啊。咁多牛肉刀嘅係啦，嗱咁啊差人。嗰個時候話：屌你唔豬肉刀嘅，係嘛？都話係啦。壽司刀你唔得嘅，輕便啲啊嘛嚇。咁好啦，大角咀發生呢就傷人案，喺29號清晨5點58分呢，一名咧的士司機就報案啦，就話喺國祥街同埋呢個大全街交界嗰一等個停車期間呢，遭乘客用140因為長啲喎。頭先25啊嘛，又係咁長咯，唔係頭先咁長到啦，係啦。嗱，你有睇到嘅，係咪差唔多？嗱，孖人係啦，係咪差唔多？孖人係嘛？孖人嘅係啦啊！我講刀鋒啫，如果刀柄就連埋。即係如果佢又係南亞裔咧，真係以為同一人。係嘛？好在唔係瞓緊覺，南亞裔你拍緊醒我。咁咧佢又用把牛刀嚟襲擊個司機啦，涉事嘅男乘客其後咧就落車啦，就去大角咀方向逃走。咁啊師兄咧負傷追尾喎嚇，即係追唔到40肥米都唔驚，仲要互相追。係啦，嗱咁啊，好大膽，跟住俾佢走甩咗啦。咁啊報警啦，警員到場啦，就經初步調查啦，喺報案地點約200米外嘅利德街咧36至38號一間酒店嘅大堂咧，以涉嫌傷人咧拘捕一名疑似醉酒姓莊31歲嘅的士男乘客啦。佢而家咧正被拘留調查。其後咧一人員咧喺酒店附近一個冷氣鋪門外咧雜物堆中咧發現一把牛刀。事件中咧35歲嘅師兄咧就被割傷啦，被捕嘅莊姓男子咧就直都話自己唔舒服，兩人清醒咗咗江華醫院。咁其他嗰啲後邊嗰啲唔使講。其實我想講咧，你講得唔係幾清晰。係35歲的哥，第一後生嘅。係啦，第二歲都係後生。佢係手指被割傷啫。係手指被割傷啫。喂，揸住把40厘米嘅牛肉刀，你真係好難做得到，淨係揩佢手指。阿師兄學過下嘢，可能識空手入白印咯。你明唔明啊？係啊，咁佢又見到，所以佢點樣逃跑？見到喂，屌你老母的士佬有料嚟喎，係啦，咪逃跑咯，就咁解啊！咁好啦，咁其實就師兄嗱，我哋頭先啱啱就想講翻，人哋揸住一把咁長嘅牛刀，其實師兄你值唔值得咁樣去追咧？佢後生35歲，係咁樣，係啦即係亦都可能見到佢係醉酒佬，係啊，係嘛？因為咧嗱，我哋成日都話嘅，如果你係要報警，當然要報警啦。但係你戒傷咗之後再咁跑，會唔會對自己身體有負荷咧？譬如啲血砰砰聲啦，譬如啫。咁同埋值唔值得咧？嗱，你係手指啫，手指啫，但係佢揸住把刀啊嘛。你嗱講真句，佢回頭你都驚㗎。係啊，肥一肥咁樣戒一戒又戒多嘢係嘛？係啊，咁樣就要大家希望啦。嗱，揸的士揾食係興嘅，啲興咗咩咧？佢又唔係話打劫你唔俾車資，佢係。谷鳩係你叫醒我啊！喂，大佬咁到咗目的地叫醒你啫，好正常啊！唔叫你又咪鬧，又話嚟，
又戒一戒。而家但係啲嗰啲工作人員好驚。係係嘛？點解又一叫醒人哋的又嚟？屌你老母！我叫醒你啫，叫我做乜撚嘢？我都未撚瞓得着。唔撚長啊！唔撚叫你，你自己自然寫個標跳到咁多，又嚟。嗰啲阿姐咧攞把竹啊，攞把嗰啲竹咧，係嘛？竹對嗰啲啊，哦。司機，喂，起身！你有冇上大陸嗰啲防暴架撐嗰個叉咧？係啊，叉住嗰個嘅，係啊，最鳩你都起身，叉條腰，驚你片你大佬，叫醒又跟住醒咗啦。你做乜唔叫醒我？而家咁多人拍，又斬又片，我驚嘈死你啊！屌你老又乜嘢？我睇咗幾耐啊，大佬！屌朝頭早又痛，我而家輸咗20架，你知唔知啊？你老味，又死唔叫又死。唔係我哋講嗱，我哋唔係煽動咁多位，嗱即係開工就唔好帶牛肉刀係嘛？同埋咧叫醒你咧就唔好發脾氣。係啊，真係嘅嗱，有講下少少題外話啦，真係嘅。咁多位師兄有陣時咧，即係大家都係做嘢嘅啫。機場同埋人工島嘅同事咧，都係佢嘅盡責叫醒你，等你哋咧可以咧車輛咧就上去的士站，俾乘客上車。並嗱個別啊，但係要咁樣講，人工島個別咧我都着地嘅試過啊。咁啊，遲啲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咁但係其實我成日都話啦，去到嗰度排朝叫冚晚見面，唉，真唔好嘈咯。呢排咧草場咧，阿英姐咧派即係喺草場嗰個英姐矮矮地嗰個咧，大家都熟㗎啦，喺度做咗10幾年，好耐啦。人哋又曬又剩。有幾個的士我真係屌晒老母，我叫醒你，喂，人哋拍呢度門，喂，你醒我喎，喂，係啊，好慘㗎大佬，通常40度曬住紫外光，人都冇搽嗰啲乜嘢防，哇包晒頭。嗱，我又咁樣講過喎，我又同佢好心同佢講過，話姐你有冇搽防曬？我哋唔搽㗎，我都提過，我話佢話幾廿歲日日都咁曬㗎，我話唔係靚唔靚嘅問題，搽防曬係驚你個皮膚癌啫，大佬。而家紫外光咁，你黑唔黑關我鳩事咩？近排自己修補咗啲，都係依然紫外線都係好。係啊，即係提啲師兄臭氧層係好咗嘅。你瞓覺為話。燥還燥，但係你唔好真係唔好鬧人，係啊，人哋係啊，真係好辛苦，係啦，人哋冇義務叫醒你。係啊，其實係㗎，講真，佢特登招呼你班的士佬係嘛，係大家。冇咁遠先啦，佢叫醒佢，立把嘢捅你就唔係幾好。有嚟啊，係嘛嚇，咁係咯，所以咁多我真係，我覺得呢個師兄真係幾無辜啊。唔係，但係即係調翻轉頭先，即係你哋講嗰個問題都啱嘅，即係原來俾人叫醒，叫仲要俾人鬧，即係叫醒人嗰個，即係好心叫醒你啫。係。係嘛？我都試過嘅，因為有時候扮得好大聲，但我都忍一忍，係都係心諗人哋都係叫你開工啫，係嘛？唔係玩你咁啊！希望讀嗰陣時嗰一刻係嘅，你明明好辛苦噶嘛，瞓咗個零2個鐘，係嘛？最差唔係多啊，有2個鐘以上就好啲。見你瞓到冧冧地，你又走咗20架車，你又屌，咁即係點撚樣啊，大佬？係咧，咁啊大家即係和諧少少啦，好嘛？趁今日即係回歸啊，係嘛？係啦，慶回歸唔係個慶，係慶祝個慶。係啦，冇錯。今日有咩慶祝活動真係唔知，有冇無人機啊？無人機唔好指咁撚多啊！落雨係嘛應該？落雨都冇問題，係你個太陽風暴啊！一陣間又鳩話太陽黑子嗰啲嘢，好大雨添喎，係咪先？有啲人鳩話啦，前排咧啲人點解啲人燥咗咧？嗰日咁多人傷人案咧，就話太陽風暴影響佢個人嘅情緒啊！哦咁樣啊？係喎，會影響嘅喎。會唔會嗰個又立牛肉刀就係咁？係咪就係咁？呢幾日做咁多，點解咁單啫？就係咁樣。係啊，係嘛？咁啊，希望大家咧以平和嘅心情啦，好嘛？生活雖然艱難啲嘅，咁啊，但係咧，即係日子都係咁過啦。多2啖水，好似哥咁揸住咗個水樽。冇錯啦，係啦。個頭啦，係嘛？話嚴啲咁樣係嘛？係冇錯嚇，咁啊希望就嚟緊啦，嚟緊啲下半年啦，係嘛？我哋咧開始又到咯喎，就嚟。就咁快，14都未到喎，7月14都未到喎。哇係啊，諗到咁快嘅而家咁快，啲時間飲茶已經派緊月餅券，你知唔知啊？係叫你買啊嘛，不如你買啊嘛。你不如再跳遠啲，講完7·1就話11國慶啦。係啦，咁啊，所以希望大家啦嚟緊啦，我哋咧7月，我哋個行頭咧都有一個大日。即係一個好關鍵嘅日子啊，係嘛？係啊，3個禮拜，希望咧就可以令到以後咧大家咧可以開開心心。我有期望嘅，係嘛？當然有好多人咧就即係會潑我哋冷水啦，但我都係堅持嗰個咧，就係7月23號。係明天會更好，總好過而家。應該啊，應該係7月23號。應該係嘅，百分百嚇，但係機會都大㗎啦，我估。係啊，我估佢會差唔多啦。好啊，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聽日同樣節目時間再見，拜拜。綁定咪錶及貼紙。呢個係一個一次性嘅步驟，如果冇換咪錶嘅話，無需再做。如果另一間司機做咗，都係唔需要再做。綁定咪錶，點擊個人頭像，點擊設備管理，點擊右上角，點擊配對新設備。
掃描咪標，按確定，按完成。連結收款貼紙，點擊已配對之裝置，選擇收款貼紙，按配對收款貼紙，連結收款貼紙，掃描貼紙上嘅二維碼進行配對，按確認，按完成。恭喜你，配對已經完成，你而家可以使用貼紙撳咪標上嘅二維碼，向乘客進行電子收款，確認是否收到款項。點擊下方收款，拉下至最新交易部分，即可查看有冇收到車資。大功告成！就喺前面停低。喂，唔係嘛？我揸 Uber 啫喎。就係揸 Uber，全世界都冇事，香港呢出事。睇完呢個咁好睇嘅節目，係咪好想繼續無限 loop 呢？如果係嘅話，即刻 click 嚟呢度，又或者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我哋一齊傾偈啦，Yo！